时间真的能倒退，退回你的我的回不去的悠悠的岁月。也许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有终点，也要和你举起回忆酿的甜，和你再干一杯。如果说要我选出代表青春那个画面，浮现的那滴眼泪，那片蓝天，那年毕业，那一张边哭边笑还要拥抱是你的脸，想起来可爱可怜可歌可泣，可是多怀念。怀念总是突然，怀念不谈条件，当回忆冲破考验，冲出岁月在我眼前，我和你流着汗水，喝着汽水在操场边，说好了无论如何一起走到未来的世界。现在就是那个未来那个世界，为什么你的身边我的身边不是同一边？友情曾像诺亚方舟坚持誓言，只是我望着海面，但就永远模糊了视线。会不会有一天，时间真的能倒退，退回你的我的回不去的悠悠的岁月？也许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有终点，也要和你举起回忆酿的甜，和你再干一杯。这些年买了4轮，买了手表，买了展烟，却发现追不到的、进不了的还是那些。人生是只有认命，只能宿命，只好宿醉，只剩下高的笑点，低的哭点，却没成熟点。成熟就是幻想幻灭一场磨练，为什么只有梦想越磨越小，小的不见？有时候好想流泪，好想流泪，却没眼泪。期待会你会不会，他会不会开个同学会？他在等你，你在等我，我在等谁？有时是孩子没睡，电话没接，心情没准备。天空不断黑了又亮，亮了又黑，那光阴在海桑田，远走高飞，再没力气追。会不会有一天，时间真的能倒退，退回你的我的回不去的悠悠的岁月？也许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有终点，也要和你举起回忆酿的甜，和你再干一杯。时间真的能倒退，退回你的我的回不去的悠悠的岁月。也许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有终点，也要和你举起回忆酿的甜，和你再干一杯。终将会有一天，我们都变成昨天，走过一生一回，匆匆的人间。有一天就是今天，今天就是有一天，说出一直没说对你的感谢，和你再干一杯，再干一杯，永远喝酒的万岁。夢想於漆黑裏仍然鏗鏘，仍然大聲高唱，仍然期待世界給我鼓
掌是妄想，趁現在追趕失散方向，曾懷着心底的信仰，千次萬次跌傷，開始不敢回頭尋覓那真相，明日那個幻想。石牆，踏上這無盡旅途，外表神消散失散花火，從燃起，從燃點起高火，或許到最後沒有與你居我，仍奮強冒險，日日去征途，踏上這無盡。舊西裝，大肚腩兩隻吊溫極裝，悶女人。Michelle，我知道你今日有啲事出席唔到，但係我希望你都可以聽到你呢番説話。咁就3年啦，喺中四一開始就揀咗做科長，覺唔覺已經做咗3年啦？我而家再幫唔到你收功課啊！我真係好多謝你。記得中四有一次，你話叫我哋珍惜我哋大家相處嘅時間。當初我哋係唔信嘅，每次一見到有蓮塘中文堂嘅時候，我哋都唉聲嘆氣。但係而家，雖然我哋都係嗌，但係我哋係因為有少兩堂中文堂而嗌。記得有一次你喺我面前喊，其實我哋好內疚啊！我哋真係好難，我哋好明白我哋自己係好唔生性。我哋分分秒秒都想偷懶，但係你分分秒秒都擔心緊我哋未來。唔怪得肥叔會話你，會叫走咗你做媽咪，你真係我哋嘅媽咪嚟㗎。我哋成績唔係特別好，但係由頭到尾都冇放棄過我哋，我真係好多謝你。Michelle啊，我知咧你今日咧有時咧嚟唔到啊，但係我都想喺台上面好咁多謝你。我知道咧。上堂咧有時真係好嘈啦，又掛住玩，次次上完 B 堂，跟住嗰兩堂中文堂嗰個死晒咁又唔聽書。但係我知道你好擔心咧，我哋有 DSE 啊，我應承你，我哋一定會每3日考。雖然我成日啦都話你好煩啦，又話啲唇膏啦又好紅咯，但係喺我心目中真係最靚嘅事。Michelle 多謝你。Miss 鐘，我知你今日有事嚟唔到啦，但係我都好想喺度同你講，呢3年我真係好多謝你啦。你一直都成日同我哋講經，有次仲講到眼紅紅咁。其實我聽到都覺得好心痛啦。其實我知道我哋應該努力啲讀書，DSE對我哋真係好緊要。我哋唔應該辜負你嘅期望。你成日上堂咧都會接咁樣，其實真係好難聽，但係真係好似你嘅小動作咁，但係已經好耐，以後都聽唔到呢樣嘢啦。我應承你，我 DSE 雖然可能我可以應承你考好高嘅成績，但我一定會盡全力考到對得住你、對得住自己嘅成績。喺我印象最深刻就係我哋上食飯前嘅2堂中文堂。嗰堂我哋都會稱為午飯功課節，因為 Miss 你一定會叫我哋作文，作篇好長篇大嘅文，如果唔係就冇得食飯。我哋嗰陣真係死埋咁樣嘅，全部揦口揦面嘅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其實你都係想鍛鍊我哋，想我哋喺出邊拎到更加好嘅成績。雖然表面上我成日喺堂上都好似遊手好閒，其實我好享受呢堂。至於講到大家耳熟能詳，當然你嘅口頭禪接啦。雖然接啲聲其實我本人認為真係難聽嘅粗口，我覺得係。但係聽落去，其實我聽得出係你對我哋嘅抱負，你對我其實有期望嘅。只不過係我哋達唔成你嘅期望，所以佢又無奈又失望，唯有做咗呢句。
呢個表達方式其實我覺得係充滿愛意嘅。我會應承你喺今年嘅 DSE，雖然做唔到最好，但我會仍然會盡力去攞到去嘗試爭取一個最好嘅成績，唔會辜負你嘅期望。多謝。羅 Sir， 對唔住，多謝你原本你嘅教導。我知我哋好嘈，好曳，又唔聽書，但係你都好語重心長咁叫我哋聽。我會盡力考好 DSE 嘅，唔會令你失望，唔使擔心。阿 Sir， 我愛你。老師係咪講我今日好多謝你梁文慈老師，咁 Miss 亦都教咗我哋2年啦，你好用心教我哋啦，咁無論我哋好嘈，喺度講嘢，喺上堂，喺度玩嘢，你都冇話放棄我哋，我仲好記得你大時大節，同埋去旅行，你都買啲嘢翻嚟俾我哋食。我哋都知有時會激親你，所以對唔住 Miss。Miss， 多謝呢啲時間嘅交流，雖然我哋應該英文好差，但係都冇放棄過我哋。我哋已經入考唔到㗎啦，但我哋會應承你會盡力去考好 DSE。Miss 關係咪老師？即係你嚟咗差唔多1年，呢1年嚟，唔止1年，呢1年嚟，雖然你日日都好用心咁教我哋，日日都發我哋脾氣，但係你仍然會好。聽你講書，又或者唔專心，但係其實我哋真係 feel 到你係用心去教我哋嘅，多謝你嘅 Miss 關。其實我覺得你教書真係幾好，你成日都會話你知呢個世界發生咗啲咩事，喺你堂真係會聽到好多真係講啲咩門面説話啦。除咗你上堂間中去小學近呢位同學之外，你真係會好好嘅老師。杜 Sir， 你教我哋2年，呢2年嚟，我本身嘅通識唔係幾好，俾你教完之後，我曾經攞過1份卷，好高分，我好多謝你。都有句啦 ，DSE 我哋會考好㗎啦。就何謂老師，多謝你。我仲記得你爭我哋班一差你請我好後悔出席我仲好記得 Miss 教我1年多啲啦，咁其實佢真係好關心我，我仲記得我次病咗冇翻，之後佢仲話你係咪逃避啊，大乜乜啦，之後咁我好多謝好用心咁教我哋啦，同埋佢教識咗我好多技巧，我哋應承你，我哋會考好通識。多謝 Miss。你方塊自己教咗我2年啦，咁雖然呢2年咧都唔係好專心㗎啦，又唔温書，小差又炒咁，但我知咧你好擔心你 DSE 嘅，我哋病啦，你病咗試考翻嚟幫你補課啊，我諗 U 咧應該會攞嘅，放心學生，即係就算上到幾難我都俾心機佢哋，多謝。喂，苗師，教咗我2年雙語啦，其實我知你好
星，由開始嘅3四粒到而家嘅10粒，即係畫星星都畫到3月。但係啲星星咧喺考試嗰度真係好有用。雖然咧就嚟考 DSE 啦，雖然就攞唔到好星星，但係我都會盡全力咧去考一個自己滿意嘅成績啦。仲有咧以前咧細個咧好傻仔啦，就係將你個名咧排程咧記錯咗個程排，但係我而家唔會記錯㗎啦，多謝你排程老師。謝佬，即係門口㗎。謝佬真係好多謝你啊！玩快，你已經教咗4年啦，由 Form 3教到而家 Form 6。雖然你成日對我哋做科啲人有陣時好嚴肅，但係其實你成日都會同我哋講笑，有陣時仲會講下 TVB 劇集，你真係個 TVB 嘅打手啊！謝佬，謝佬啊！雖然你口硬心軟，但係我哋個個都知道你係對我哋好錫我哋，係好用心咁樣去教我哋。今次 DSE 我哋一定會盡全力去考好佢，會盡全力，唔會令你失望。喂阿平，我讀咗 Art 6年啦，對咗你6年啦。雖然你成日都好煩，成日都 RV 啦，但我知你其實好錫我哋，成日都鼓勵我哋，又教我哋點樣去畫好啲啦。以後冇得上你堂啦，畫畫又冇得再問你意見，真係好唔捨得你。好想瘋狂同你鬥拍板。放心，我哋 DSE 會俾手機啦，我哋會公開表演啦，呢個成績都係俾你睇啦。嗰啲咩主角、配角、背景嗰啲，我已經全部記得。放心，我一定會好高分。多謝你對我好中意畫畫。Miss 咧，我今日做咗主席啦，多謝你係教咗我1年。初初我就好開心㗎，但係到考期開始，人講嘢個 RV 喺走廊頭見到你，就講你其實講咗，你都係有咗個聲量香港好啲。你留咗我喺前頭，喺我度升咗啦，香港兩台嘅嘢。我唔會再俾張玉婷講我1、2分，我以為 DSE 過係1、2分俾你，我哋唔會令你失望。我仲有一個樣唔想多謝佢，雖然喺高中冇教過我，但係佢一直都好錫我，好關心我。佢當我女咁樣，你唔會再咁易喊啦。我會第一班人睇住佢哋，俾佢哋下嚟。如果你哋下去，我會罰你哋1考1考。你哋試下啲全部都 miss 聽我講啊！你哋要 miss 多謝你。你冇教到我哋，但係你都照顧咗我哋3年。3年嘅時間真係話長話多唔多，但我真係好感激你照顧咗我哋3年。Miss，你教咗我哋數學3年，平時亦都鬧咗我3年，好多謝你，一直以嚟悉心照顧我，教導我，將我由一個一竅不通嘅人，到依家都好成。唔敢講樣樣都叻，不過都見得下人。佢知道3年要追到嘅嘢，其實唔係咁易事。哥哥辛苦，教哥哥辛苦，所以就多謝你，我好有衝動做嘢。我哋兩邊食，送啲嘢俾我哋。
翻老師啦，之後演變到而家嘅咁瘋狂，令我哋做幾百年。咁其實我哋都知一直以嚟你咁樣做都係為我哋嘅推廣我哋俾我哋，真係好多謝。稍下就3年嘅事，我仲好記得你上堂時候喺嗰度講嘢，之後我哋點樣就之後你又同我哋講好咯，我哋唔好啦，但係最後我哋都係繼續喺度做。我知 Miss 俾咗好多關心我哋，其實我真係好多謝 Miss 特別我數學唔叻，Miss 你都放好多心機我身上，我知啊 Miss。唔係，而家唔係啊。Miss 雖然我哋話唔出上，但係我哋真係好支持你。因為 Miss 你又關心我哋，成日喺學校喺班級度，但係我哋成日都做得好差，又係成日鬧我哋，因為關心我哋學校。我記得你講我係師範嘅同學，我係因為今日應承你會盡力考試我哋嘅，最後多謝你連上自己嘅交流先請到先。睇打睇啊！多謝各位老師嘅。西強，我愛你。我哋籃球隊雖然好差，但係係咯，我愛。